其實香港稅局咧係會將英國稅務居民嘅資料每年俾翻英國嗰邊，而英國又會將香港稅務居民資料咧會俾翻香港嗰邊。其實真係收入嚟嘅喎，咁佢就會覺得呢個你係蓄意瞞稅，除咗個刑罰重啲咧，其實係因為全世界好多地方都係嘅。其實你瞞稅逃係一個或者逃稅啦，其實係刑事罪行嚟嘅。即係刑事罪行就 criminal， 咁 criminal 就係坐監一定有機會啦。咁就算唔坐監都有案底㗎嘛。咁其實呢樣嘢就唔好去忽視咗呢一樣嘢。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Technology， 我係阿康。咁我身邊咧今日就請到國際財稅專家阿 Jean 上嚟同我哋分享有關稅務嘅問題。今集嘅嘉賓就係國際財稅專家 Jean 李明正，佢係移英財稅7步走嘅聯合作家，亦都擁有多個財務同埋稅務嘅專業資格。咁啊，點解揾你上嚟咧？就係因為咧近排聽到個消息係就好驚嘅，就係有篤灰事件。係啦，咁咧就因為其實報稅嘅時候咧，好多時就係你自己申報啦。咁好似覺得好似我中意報就報，其實報少啲又好似我知啊。係啊，但係我呢個篤灰咧就好驚。咁究竟係咩事嘅咧？咁啊，首先澄清一樣嘢啦。嗱，呢個篤灰事件咧就唔係事件嚟嘅，呢個係一個篤灰嘅準備會發生嘅嘢，係其實係稅局咧英國嗰邊咧係研究緊咧一個篤灰嘅機制。咁其實呢樣嘢咧就唔係佢首創喎。其實呢樣嘢本身咧係好多嘢國家都有，譬如美國咧佢都係有嘅。咁佢哋其實都係想參考美國一樣嘢咧，就係話如果納稅人即係發現或者你身邊有個人咧，就佢可能好有錢，但係咧可能佢又唔係好交稅，又或者知道咧你公司個老細台底之下咧做好多嘢係瞞稅。咁好啦，咁啊稅局就鼓勵啲人就如果咧你舉報咗呢啲咧瞞稅嘅人，咁啊令到我哋最終咧收翻呢個稅款，咁我哋就分翻錢俾你。係呢個真係好絕呢個。係啦，呢個因為而家要揾錢啊嘛，窮啊嘛咁樣。咁啊，即係亦都引申個問題咧，就好多朋友話咁其實係篤灰，即係呢個其實進一步嘅啫。咁但係呢樣嘢暫時係未發生嘅，所以我哋相信稅局係會研究唔同嘅方法去推進。我海外啲資產啊，我海外有一啲嘅金融股票又好啦，銀行存款又好啦，其實稅局係咪知咧？佢點知咧？我一失佢係咪真係又會揾得到我咧？咁其實呢樣嘢咧就即係反觀一個迷思啦，就係話其實稅局係點去了解你嘅資產？嗱，我先講金融數據先，金融資產最容易嘅，因為有一樣嘢叫 CRS。嗱，好多人都會聽過，或者開銀行戶口嗰陣咧會填啲文件咧，又會話咩 FATCA。跟住有咩 CRS， 咁其實就係會問你個稅務編號等等嘅嘢。咁其實呢個機制係咩嚟嘅？呢個機制其實全世界通報嘅嘢嚟嘅，即係話佢唔同國家之間嘅稅務局咧，係互相每年咧去將你嘅稅務居民資料咧俾翻你，我嘅稅務資料俾翻你又俾翻我。咁所以簡而言之嚟講咧，就係其實香港稅局咧係會將英國稅務居民嘅資料每年俾翻英國嗰邊。而英國又會將香港稅務居民資料咧調嚟俾香港嗰邊，係兩邊會跨 crossover 去追嘅。咁啊，稅局會點知咧？嗱，其實稅局係有啲機制嘅喺嗰個稅務網站咧，佢哋有 run 緊嘅。咁佢哋有啲報告咧，其實而家去到2019年。咁其實佢哋點做咧？佢哋就係話通過你嘅納稅人嘅數據申報，你嘅金融資產啦，或者你嘅收入來源啦，跟住佢對翻你嘅一啲海外資料，發覺你個戶口嗰年有冇增加到啲收入？咁好啦，咁如果佢發覺你個戶口嗰年增加咗50萬嘅例子，咁啊跟住你又冇申報50萬收入喎，咁佢哋好自然會諗啦，呢50萬點嚟咧？咁如果呢50萬嚟源自一個人，咁當然佢會諗呢個人同你有冇關係啦。咁如果佢係唔係好理解呢個人，佢會問你。但係如果佢係嚟自咗機構嘅，咁啊佢直情係根本唔知咩嚟嘅，佢自己一定會問你。佢問你唔代表你要逃稅，不過咧佢已經知道咗你嗰錢啦，你要解釋。咁好多時候咧就係話，如果你解釋到嘅，咁咪稅局接受嘅，咁你唔需要交稅咯。咁但係往往好多人就係其實你真係收入嚟㗎嘛。咁可能係你股票嘅收入啦，或者你係工作嘅收入啦，或者可能係保險嘅收入啦，或者基金嘅收入啦，或者債券嘅收入都好啦。咁其實呢啲收入陸續加埋嘅時候，稅局就會問你啦。咁你要解釋，因為佢個機制就要解釋。咁你如果你解釋唔到，咁你要交稅啦。咁你就叫做瞞稅或者係遲咗申報啦。咁如果你佢咧，咁你就刻意瞞稅啦。咁如果將來佢發覺你呢其實真係收入嚟嘅喎，咁佢就會覺得呢個你係蓄意瞞稅，除咗個刑罰重啲咧，其實係因為全世界好多地方都係嘅。其實你瞞稅逃係一個或者逃稅啦，其實係刑事罪行嚟嘅。
即係刑事罪行就 criminal， 咁 criminal 就係坐監一定有機會啦。咁就算唔坐監都有案底㗎嘛。咁其實呢樣嘢就唔好去忽視咗呢一樣嘢。係。咁啊，即係都可以 share 一個近期嘅一啲嘅我啲客戶嘅一啲情況啦。咁啊近期稅局其實都出得幾嚴嘅。咁我試過收嘅情況咧就係啲嘅 MPF 啦。咁好多時候大家即係我哋大家知道香港朋友可能睇開我哋嘅睇開唔同嘅資訊都好啦，都知道 MPF 其實係唔需要交稅嘅嘛。係啦，即係工作嘅部分。咁但係咧，稅局都會問喎。咁有啲朋友收到信，佢就問稅局問佢其實嚟自呢個嘅某嘅強積金供應商嘅信託人俾咗錢你喎，佢知道我今日 exactly 嘅喎，咁佢哋會 send 信問你，咁有人真係收到信嘅，咁就問其實呢筆錢係點嚟去解釋咧？咁其實稅局你好得我哋覺得其實呢筆錢係 MPF 咯，但係稅局唔知呢筆錢係 MPF 嚟嘅，但係稅局淨係知道就係有一個金融機構俾咗筆錢落你銀行，而你銀行咧就話咗俾我知，而你咧就本身冇呢筆錢係咩嚟嘅。我就問你係咪收入，因為收入咧我就可以落稅啊嘛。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咧就 trigger 嗰一樣嘢，就其實稅局係會知道你嘅嘢，仲會問你啦開始。咁你問嘅時候你要解答啦，解答得唔好咁就都要交稅。咁譬如話 MPF 正常唔使交，你解答冇問題啊。咁但係如果一啲位就係我哋話一啲嘅收入來源係我哋不明，而你解釋唔到嘅話咧，稅局就會將佢哋處理為收入去收益。咁你就要即係除咗你遲交稅託付之外啦，咁如果係即係被佢認為你係一個瞞稅或者錯稅行為，就真係刑事罪行嚟㗎啦。咁都幾嚴重。聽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多個海外收入來源而唔知點喺英國報稅嘅話咧，阿尊就會喺嚟緊嘅4月26號同27號舉行一個1連2天嘅 Zoom 直播課程啊。而課程嘅題目咧就係移英理財慳稅實戰課程。大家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嗰條 link 咧，就可以了解更多有關呢個課程嘅內容啦。因為有好多我識得有啲朋友就當然就個香港人就大部分都炒股㗎啦，咁就炒股有收入啦。咁有啲咧就係佢香港嘅公司咧就派佢過嚟英國，咁佢其實出糧就係香港公司出俾佢。咁其實呢啲就係香港嘅稅局就有啦。但係好多人認為覺得英國嗰邊應該唔知嘅喎，或者個租金收入啊，或者係甚至係可能係戶口嗰啲少少嘅利息收入嗰啲咧，咁都覺得英國政府應該就唔會知㗎啦，就或者甚至佢自己都唔記得去報，其實報嗰時都好煩㗎嘛，煩咧就一定係㗎啦，所以咧煩有兩個做法嘅，第一個咧你克服佢。第二個咧就揾人幫手，咁樣覺得來你就逃避佢呢樣嘢咧，就唔係一個選擇嚟嘅。咁即係至於你又有關嗰個嘅頭先啱講緊個稅局知唔知？好多朋友嚟去英國都係嗰份工啦，或者香港公司打工啦，自己啲收入可能就未必想報嘅啫。等到諗住稅局問你先至申報啦，咁好似頭先講 CRS 係即係呢個金融機制係，其實你啲錢出入到喺金融體系裏面，其實稅局就會知道㗎啦。咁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咁啲朋友就咁係咪就係除呢樣嘢稅局就唔知咧？其實又唔係喎，因為稅局其實有一個嘅系統咧，咁佢大概喺8年前度啦，其實就開始運行嘅。咁呢個 connect，咁呢個 connect 個 system 咧，其實啲大數據一個 big data 嚟嘅。咁其實佢咧係點樣去運作嘅咧？就係佢通過呢個系統嚟去徵收翻好多流上嘅稅款翻嚟嘅。其實佢大數據會連咗啲乜嘢咧？連咗譬如話 CRS 頭先講國際金融睇啲 data 啦。其實佢仲連咗啲譬如話係物業啊，啲嘅數據庫啊，佢會連埋一啲嘅電商消費網啊、Google 啊、Facebook 啊、IG 等等，其實佢連埋一齊嘅。咁試過有啲嘅案例咧，稅局點開 file 嘅咧，佢就會 check 到一啲有錢人。咁佢就知道咧，啲有錢人咧，其實咧佢就報自己冇收入，因為佢報咧就係全部收入咧都係嚟自於爸爸媽媽嘅貴賺㗎嘛。咁然後咧佢自己嘅或者佢自己報自己好嘅收入，直情或者唔報。咁然後但係咧佢喺個 Facebook 上面啊、IG 上面啊，都會有啲post 生活奢華嘅相。咁呢個就唔係佢都灰啦，係 Facebook 幫你都灰啦。咁點解咧？因為佢個稅局睇到啲 big data 嘅時候，我發覺其實你生活咁有質素嘅，你又話自己冇收入嘅，佢 match 唔好啊，佢就要你解釋。咁當然佢都知道你收入係會現金入嚟啦。咁佢就會從而開翻落去 trigger 就係去 draw 話你每一筆收入邊一筆係饋贈，邊一筆同工序有關，係咪真係咁多饋贈？
係咪真係個饋贈係完全同工作冇關係嘅？因為有啲情況可能就係話有啲人話幫屋企人係公司打工，但係就話自己唔收糧。嗰啲錢係爸爸媽媽俾嘅，咁稅局接唔接受呢樣嘢咧？咁呢樣嘢就係你有冇機會俾我開快咯？其實佢就從好多個嘅，甚至你用信用卡消費，你去電商買嘢，其實佢都會攞到呢 data，佢就會去佢有個 idea 就係你究竟係咪係一個叫瞞稅對象啊？咁咪係啦，因為而家就Labour 政府就即係佢要填個窿咯，係好大嘅，係啊，咁又好大嘅，咁佢就要四圍去搲錢啦，係啦。咁頭先聽你講都真係幾恐怖喎，基本上真係天羅地網，你係冇消費啊，甚至你 po 上去嘅嘢，其實都會成為一個佢去 investigate 你嘅一個。會㗎，其實佢呢一啲嘅系統去做咧，好多唔同嘅稅啦，即係頭先啱講嘅國外資產啦。咁但係實際上亦都有一啲英國本土嘅案例咧，係講啲咩咧？就係有啲人嘅咁啊，大家知道其實英國如果你買樓係自住物業啦，咁自住物業賣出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有嗰個資產增值稅寬免，可以申請個principal residential relief 㗎嘛。係。咁曾經有案例咧，就有個女士啦，咁啊佢就每一年買一間屋，每一年都係自己自住，買完之後咧就即刻準備賣出去，然後又買另外一間，就不斷話呢樣嘢係自住，係個 relief 去慳稅。咁稅局最後係點樣去知道呢樣嘢，或者係點樣去出入到？咁當然你申報咁多次自住物業，稅局梗係會起疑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佢通過 Google 街景去睇到你個物業裏面嘅情況咧，究竟係咪適合住？再通過水電煤嘅用量去評估你究竟係咪喺裏面有住過，因為你住嘅定你住過先係叫居所㗎嘛。佢哋講其實你喺裏面都冇乜點住過，同埋佢每一間屋賣完之後咧，冇幾耐咧佢就會 post 賣出嚟，可能即係登廣告。咁個 database 佢都有喎。即係其實你每間屋冇即係買完冇幾耐你就登鋪上賣啦。咁你又冇乜，你間屋裏面就爛溶溶嘅，跟住你啲水電煤用量極低嘅。你甚至乎你登記寄收某啲銀行信件嘅主要地址都係同一個，咁你點係自住咧？咁當然你話，哇！原來如果你呃稅局你做晒呢啲嘢得唔得咧？嗱，其實你做得好足，有機會得嘅，不過你就好多人都好難㗎嘛，即係慢慢嘅疏，甚至乎就有啲位係會好容易就會有啲漏洞。咁你唔知道邊個漏洞細地出現咗咧，稅局就會一連串關冷停冷關攆翻曬你所有嘢出嚟。咁所以我哋講話其實你去海外資產你要申報，或者你想唔報，或者你想減少啲稅，其實係有其他正規嘅方法，有其他合法規嘅方法去做，而唔係走去話我唔以為唔報，以為佢唔知，以為佢知道先問我。咁我都走咗啦，咁其實件事就唔係咁嘅，係啦。好多人咧就 PM 我，好多人問我啲稅務問題，唔知點解佢覺得我識，係啦，因為佢覺得我住得又耐就識，咁但係其實咧我都唔識嘅，同埋咧而家聽阿專講咧就越講越驚，即係去諗下會唔會自己報漏啲乜嘢咧？因為其實真係有時你淨係報英國嗰邊已經搞到頭都大。你仲要顧埋你香港嗰邊嘅係啦，又租金又炒股，可能你又銀行又唔知有幾多間嗰啲利息，係啊，咁就其實就真係我而家都要翻去即係接個床啦，認真諗一諗會唔會報漏咧？因為真係後果係好恐怖，因為頭先阿專講話係有機會係可以去到刑事，係咁刑事係咩咧？咁就係其實就係大家嚟到呢度英國最終嘅目標。到真係想入籍順順利利，咁其實計下5加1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啦，係啦，咁啊冇理由真係 touch wood 臨門一腳咁樣，所以就真係所有嘢係要係最正規地去做到足咯。但係做到足得嚟咧，睇下點樣可以避重就輕啊，就唔係叫你逃稅，係啦，但係點樣可以係用一啲正確嘅方法，可以係交最少嘅稅咧？咁呢樣嘢咧就真係要靠犀利㗎。係，唔係其實都好多專家市場就可以幫到手，即係都有賴啦。可能啲人揾我即係傾開偈㗎嘛，就係話好多時候喺英國好多嘅
專家咧，其實都有嘅。我哋有英國嘅專家朋友，係咁我哋嗰陣時嘅時候發覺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佢哋主要都係識英國嘅嘢。係咁亦都好多時候佢哋冇諗過咧，就香港嘅朋友其實攞完護照啦，亦都可能會彈出彈入，或者係有好多嘅生活方法或者規劃方式。咁其實香港人嘅創意啦，或者係涉獵嘅嘢啦，其實好多英國嘅本土嘅稅務顧問或者專家咧，其實佢哋係諗唔到嘅，佢哋亦都唔識去處理。同埋因為係比較複雜啲咯，呢個情況。即係特別係你牽涉到多個地方嘅資產，又或者甚至乎即係因為同英國本土嘅人同，佢哋就土生土長，佢會諗住我係永在嘅家。香港人嚟講，呢個係個移民其中一個中轉站。咁我將來去邊度咧，仲可以有 option 去揀。咁最想嘅咁就係我唔會覺得我希望將我半生喺其他地方努力嘅即係一直累積嘅財富分咗40%俾你。咁其實就係唔係好想嘅嘢嚟嘅。係啊，即係寧願俾個即係我成日講，一係就俾自己，一係就俾仔女。排到唔知幾多先係俾政府啊！係啦，咁所以呢一個位其實係點樣做咧？就我哋會比較專長於處理就係或者係如果你係有跨境財產，有好多地方嘅諗法，或者係居住都唔係一定永久喺英國居住嘅。咁我覺得我哋嘅資訊啦，或者我哋過去嘅嘢咧，係可以幫到手。咁啊，所以其實咧，一陣熄咗咪咧，我都大把嘢要問阿 Jin 嘅。咁如果大家觀眾朋友咧，即係再想知多啲有關英國稅務啊，或者開始真係聽完之後有啲驚啦，究竟我係冇齊嘢未咧？或者真係要遲啲去到篤灰嘅時候就仲恐怖啲咁樣。係啊，Jin，我知道咧，你嚟緊咧都會開一個課程係有關英國稅務。係啦。咁如果各位觀眾咧係有興趣想了解多啲係英國稅務或者係有關香港、英國走嚟走去嗰啲稅務點樣報咧，咁可以喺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就睇翻條 link 啦，咁就可以大家去報名去上阿 Jin 嘅課程。係啦，咁啊另外咧，因為其實咧稅務呢樣嘢咧就每個人唔同嘅身份啊，唔同嘅佢嘅 income 嘅結構啊，咁咧就可能其實好唔同，好 personal 嘅嘢。係啦，咁啊其實阿 Jin 都有一個嘅1對1嘅個人嘅諮詢服務嘅，咁佢同佢嘅團隊咧就會為大家咧提供一個 tailor-made 嘅諮詢服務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下面個 click 嗰條 link 咧就可以去到阿 Jin 嗰個嘅 web page 嘅。係啦，咁啊今集咧就講到英國嘅稅局其實有幾 powerful 啦，咁啊越講我越驚啦，係啦，咁啊其實咧就相信大家咧都想知多啲嘅。咁其實咧今次咧係講英國稅務咧就係一個系列嚟嘅，咁今集就係第1集。咁啊，大家記住咧就睇落去啦。咁之後嚟嘅集數咧就會講更多咧有關移民同埋稅務嘅題目嘅。咁啊，大家記住留意繼續睇落去啦。今集就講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咧，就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啦。拜拜。聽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多個海外收入來源而唔知點喺英國報稅嘅話咧，阿 Jin 就會喺嚟緊嘅4月26號同27號舉行一個1連2天嘅 Zoom 直播課程啊。而課程嘅題目咧就係移英理財慳稅實戰課程。大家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嗰條 link 咧，就可以了解更多有關呢個課程嘅內容啦。